懵懵紅嘅精釀啤酒，哇！響紅山站好熱鬧啊，好多個味啊！你哋第日咧可以過嚟呢度，求其攞一個啦，嗰個多啲。等先，係啦，哇！你睇下呢個係咩味啊？西柚茉莉花、山楂風味、檸檬風味，係啦，櫻桃。你等等，係，sorry，好多隻味啊，青金普洱，仲有百香果風味，好多隻味啊嚇！你哋記得過嚟呢度打卡啦〜